Hello，大家好，我係 K 風啊。咁咧今年 DSE 就放咗榜啦，咁我都放咗榜啦。咁我今年數學科咧都係考五星星嘅。咁呢段片咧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考五星星嘅心得。同大家講下考試嘅情況先啦。當我考試咧 Paper One 我係用1個半鐘嚟做嘅，咁我剩翻45分鐘。Paper 2咧，我用咗半個鐘嚟做，都係剩咗45分鐘嘅。咁呢段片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去預備 DSE 啦，點樣可以做快啲份卷。咁你有興趣咧，可以慢慢聽嘅。咁咧，首先我哋要知道咧，究竟幾多分攞 level 幾啦？咁啊，攞 level 5大概2份卷夾埋要有70% 左右啦。5 star 大概80% 左右啦，5 double star 大概有90% 左右，你先可以攞到嘅，即係差唔多要啱晒㗎啦。咁我自己點預備 DSE 嘅咧？我分咗3個方面去預備嘅。第一個方面咧，要了解個出卷模式同埋考核嘅範圍啦。咁我哋要熟 syllabus 啦。點樣熟 syllabus 咧？即係你要知道 DSE 究竟會考啲咩 concept，你需要識啲乜嘢先得嘅。咁點樣知道咧？其實你可以去翻咧 EDB 個網頁睇翻份文件嘅。咁我建議咧，千祈唔好跟 textbook run。因為咧 textbook 裏邊咧好多唔考嘅內容㗎，咁你跟 textbook 溫咧，你就溫咗好多無謂嘢，嘥晒啲時間，又覺得好多嘢唔識做㗎啦。咁我同你睇一睇呢份文件先。份文件係咁嘅，呢個第17頁嚟嘅，佢每個 topic 都會講㗎。譬如第一個 topic 係 quadratic equation 嚟嘅，咁佢逐點 concept 講㗎。譬如佢話你要識得解方程啦，你要用 factor method 啦。你要識得砌方程啦，俾咗個 root 你要砌翻條 quadratic equation 出嚟啦。咁咧，呢度講到明咧，你係唔需要用 real 佢呢度講到明咧，個 given root 一定係 real number 嚟嘅，即係咧你係唔需要識得 complex root 嘅。咁但係好多 textbook 咧會俾 complex root 你去砌 equation 嘅。因為佢想嘥多啲版位啦，咁所以俾啲唔考嘅你做。咁所以咧，其實你應該對住呢份文件逐課對，睇下自己識唔識嗰啲 concept。咁你對咗，你就會知道自己唔識啲咩，識啲咩，去做翻一啲強化嘅措施啦。好，咁除此之外咧，其實你要識得分咧 DSE 裏邊嘅 foundation part 同埋 non-foundation part。咁係咩嚟咧？其實 DSE 嘅 topic 裏邊分咗2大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叫做基礎部分啦，第二個部分咧叫做非基礎部分啦。咁有咩分別嘅咧？其實咧，非基礎部分嘅 topics 咧，只係喺 section B 出嘅啫。咁啲好同學咧做緊 foundation、做緊 A part 嘅時候咧，就狂諗non-foundation 嘅題目，咁啊搞到諗錯晒方向，又嘥晒啲時間。咁所以咧，其實你係要識得分邊啲 topic 喺 foundation。邊啲 topic 係 non-foundation 嘅，咁點分咧？又係呢一份文件啦。咁我哋睇多次呢份文件先。呢份文件裏邊咧，我哋一路碌落去啦。有啲 objectives 咧係有個間線嘅。咁呢個間線代表咧，呢個間線嘅部分咧，其實就係代表 non-foundation 嘅部分啦。咁呢一 part 咧係講 sum of root、product of root 嘅。咁即係話咧，sum of root 同埋 product of root 咧，只係喺 section B 會出嘅啫。咁所以同學咧應該大概要了解邊啲 topic 只係喺 section B 出嘅，咁你就會有個預算咯，你唔會諗錯方向啦。咁我哋了解咗個考試範圍啦，同埋考試嘅模式之外啦。之後咧，咁我哋梗係要溫書啦。咁點樣溫習咧？個 concept 一定要清㗎啦。咁同埋咧，你要去熟習嗰啲常見嘅題目。咁 concept 咧點樣先夠清咧？其實你係要串連到 topics 同 topics 之間嘅關係，你先夠清嘅。因為喺 DSE 裏邊咧，佢會狂出一啲 course topic 嘅題目嘅。咁但係書咧，啲 topic 就係割裂嘅，佢唔會將有關嘅 topic 擺埋一齊教嘅。咁所以我建議你唔好跟 textbook run 嘅，你要自己知道有啲咩 topics 係會一齊出嘅。咁我舉個例啊 course topic question，DSE 裏邊咧 Probit 同 Stat 咧成日都一齊出嘅。咁另外咧 coordinates 嘅題目咧，你成日都需要用到咧 geometry 嘅技巧嘅，即係你做坐標嘅時候咧，你都要用到啲幾何嘅技巧啊，譬如嗰啲midpoint theorem 啊，嗰啲congruent triangle 啊 similar triangle 啊，甚至你要用到 sin cosine tangent 嚟做啦。咁咧再舉多個例啦 log 啊 variation 啊 straight line 咧都成日一齊出嘅，咁所以你要噏得出
呢啲 topic 原來係有關嘅，你嘅 concept 先夠清咯。咁另外啦，點樣去熟習常見題目啊？咁啊，梗係操 past paper 啦。咁其實公開試咧出來出去題目都係咁嘅啫。咁你操 past paper，咁你操 DSE 咯，唔夠㗎，仲要操埋會考咯，操埋 A level 先夠㗎。咁點樣操咧？我建議同學咧一定要分 topic 咁操㗎，因為咧分 topic 操咧，你先會見到佢常出啲咩題目。你先會捉到佢條路嘅。另外咧分 topic 咁操咧，你先會睇到佢成日陰你啲咩嘅。咁你要做到點樣先好停咧？咁同學成日都會問啦，要操幾多年啊？要做幾多次先夠啊？其實咧你要做到一個地步，你一諗起某一個 topic，你又知佢咧成日都出乜嘢題目，而嗰啲題目咧成日都會陰你做錯啲咩位，即係嗰啲中伏位啊，嗰啲成日嗰啲陰濕位咧，你要講得出。呢啲嘢你先叫熟咗嗰課，你先好停做 past paper。如果唔熟嘅，不斷重做啊。咁我舉個例啊，譬如我DSE 考 discriminant 嘅時候咧，條式咧成日陰你咧唔係 general form 嘅，呢度整個2俾你，應該係0噶嘛。咁好多同學唔知咧，就會代咗個 C 係負 K 啦。其實個 C 係負 K 減2啦。呢啲位咧，你一見呢個題目，你應該即刻要諗起佢會 fit 你呢個位嘅。咁所以其實你要熟到呢個地步啦。咁啊舉多個例啦，考 equation of circle 嘅時候咧，我哋計 centre 計 radius 咧。嗰個 coefficient of x square 同埋 y square 要係1先計到噶嘛，咁其實佢成日都 fit 你唔係1嘅，咁呢條就係2啦。咁所以其實你要知道，其實佢 fit 咗好多年嘅，咁你噏得出呢啲嘢，你先叫做熟 past paper。咁你做得到呢個地步，你先好停啦。嗱咁咧，但係操 past paper 其實咧唔太足夠嘅喺某啲 topic 嚟講，咁因為咧喺 CE 裏邊咧。有啲 topic 係 DSE 有而會考冇嘅。咁舉個例，譬如 locus 啊、permutation combination 啊、complex number 咧，CE 都係冇嘅。咁所以呢啲 topic 咧，其實你係要買一啲練習翻嚟操練咯。如果唔係咧，你得 DSE 得幾年 past paper 咧，你係會操得唔夠嘅。咁除咗呢啲 topic 之外咧，我就覺得操 past paper 就係足夠啦，你操得熟就已經足夠你去面對嘅考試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已經操熟晒啦，我已經知道晒嗰啲陰濕位，勁熟啦，仲想做其他嘢嘅，咁我都有建議俾你嘅。咁我推薦呢一本，呢一本咧Jonas 出嘅 mock paper 嚟嘅。咁佢裏邊有8份 paper 啦，咁全部都係超深嘅，係 for 你咧去操練一啲好深嘅題目。我覺得係 for 5星星嘅同學用嘅啫。如果你真係好擔心，驚面對到一啲題目你唔識做嘅，咁你咪操呢本去操多少少啦。嗱咁咧，你操熟晒題目之後啦，覺得你所有 concept 都清之後咧，其實你一定要去學習答題技巧啦，同埋提升你嘅答卷速度啦。咁點樣做得到咧？咁點樣提升到答卷速度咧？其實好多咧同學數學根底好好，攞唔到5星咧，就係因為做得慢，因為冇技巧。咁咧技巧係點嘅咧？就絕對唔係心算快啲啦，絕對唔係寫快啲啦。咁我30幾歲人，咁我計數心算一定唔夠你快啦，我寫字都唔夠你快啦。咁但係我做卷都可以做得咁快，咁原因咧係因為有技巧。咁啲技巧係點嘅咧？咁我逐樣講咯喎。飲啖水先。先講 paper one。嗱 paper one 咧你要熟悉 marking scheme， 因為 marking scheme 咧講到明邊啲 step。俾分，你要知道咧邊啲位係 key step， 即係你一見到佢題目3分嘅，佢會俾分邊幾個位咧？你寫嗰幾個位就夠啦，你唔好寫好多多餘嘅 step， 因為你寫得越多嘢咧，你就越嘥時間。咁我自己做 paper one 咧，我淨係寫 key step 同埋答案嘅啫，咁就足夠攞5星星㗎啦已經。咁所以其實你要熟 marking scheme 啦，你要讀 marking scheme 啦。咁 paper two 又點咧？嗱 paper two 咧，你要學好多答題技巧啦。咁最簡單嘅答題技巧咧，咁啊有排除法啦、代入法啦，仲有假設嘅方法啦。咁其實咧唔同嘅 topic 都有唔同嘅技巧啊。咁如果你想學啦，你可以去我 YouTube 同埋去我嘅 Facebook 度睇片啦。咁我拍咗好多片，教咗同學好多答題嘅技巧，幫你減省時間㗎啦。嗱咁除咗讀 marking scheme， 除咗學答題技巧咧，你一定要有計數機去幫你啊。咁咧計數機分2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佢本身有好多 function 嘅。咁譬如 complex number， 譬如 polar coordinate， 譬如二進制啊、16進制嗰啲咧，全部都係一撳機嘅。你唔識做，
你齋撳機都有答案嘅，都計到答案嘅。咁所以呢啲你要知道啦。咁另外咧，其實你要入 program 嘅。咁我自己咧就寫咗8條 program 幫我哋簡化運算嘅。咁咧做 MC 你千祈唔可以 step by step 咁計嘅，因為做 MC 你 step by step 咁計咧，你一定做唔晒份卷嘅。我冇一條係 step by step 咁計嘅，我全部都係用技巧同埋撳機嘅。咁我就入咗8條 program 幫我簡化運算㗎啦。咁如果你話你唔識寫 program 嘅，你可以去呢個網頁啦，黃 Sir 嘅計數機網頁討論版。咁上邊咧好多 program 可以俾你選擇嘅，咁你可以揀啲你覺得啱用嘅 program 咯。咁但係咧一定要識用先好用，如果唔係咧係會弄巧反拙嘅。咁我做少少總結啦。其實每年咧攞 level 5以上嘅同學咧，只係得15% 左右嘅啫。5 star 以上嘅6% 左右啦。double star 嘅其實得1點幾個 percent，其實得好少人嘅啫。咁所以如果你話你真係想攞 level 5以上嘅，你係應該盡早準備㗎。咁啊，千祈唔好 hea 啦。咁啊，建議你及早準備做我上邊提議你做嘅嘢啦。咁如果你溫習嘅時候遇到問題咧，你可以去 Facebook 問我數嘅。咁上年考試前咧都好多同學咧喺 Facebook 問我數㗎啦。咁我會拍片咧逐一去解答你嘅。咁如果你話咧你自己溫都覺得好擔心，你又想學我用嗰啲答題技巧，你又想慳翻啲時間，唔使自己鑽研嗰啲技巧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報我嘅補習班嘅。我哋補習班咧有3個 course，咁啊每個 course 適合唔同嘅同學讀啦。咁啊 regular course 就適合 level 2同2至4嘅同學啦 ，star course 就適合 level 5嘅同學啦。intensive course 就所有中6嘅同學咧都適合㗎啦。咁如果你真係擔心自己有個溫習唔得嘅，你又想學我嗰啲技巧嘅，咁都可以嚟報讀我嘅班啦。咁我嘅筆記咧就寫晒你需要知道嘅嘢啦。咁讀我嘅筆記咧，你就可以知道晒所有考試你應該知道嘅嘢，佢啲常見題目啊，佢啲中伏位啊，計數機 program 啊，嗰啲全部寫晒喺裏邊㗎。咁你有興趣咧，咁你就上個網睇下咯。咁但係我只係開5班嘅啫，咁每班都係4個人，因為小班教學咧，你先會學到嘢嘅。咁啊，位置就先到先得啦。你有興趣就去睇一睇啦。嗱，希望呢段片可以幫到你考到 level 5以上啦，攞到5星星啦。咁啊，有問題喺 Facebook 揾我，咁我會盡快答你嘅。希望喺 Facebook 見到你啦。多謝收睇，拜拜。